多年紀唱歌嘅伴侶，我所以邀請佢，特別邀請佢今日咧嚟做我哋嘅嘉賓，就為咗你。俾啲熱烈掌聲啊，敏大人謝東敏。Hello， 哇，多謝你誇獎。哎呀，好耐冇唱歌啦，大家好啊。哇，今日好熱啊，大家嚟可以聽下歌，之後又可以嚟下嘅正啊。好啦，咁今日咧，我專登揀兩首比較懷舊嘅歌曲送俾大家啦。咁第一首就係林子祥嘅《最愛是誰》，如果大家識唱咧，就唱下。多謝。
像笑怎么讲这一天，曾许过一忧天，因我爱我要点，在未来风中洒向你，亲吻你面，而今天空旷的街中。我端緊呢兩分嘅嘢，可能佢哋一樣，係咪啊？
即係最多咪即係都好嘅，即係帶埋最叻嘅帶個仔嚟。好，多謝曬，多謝曬，多謝。